我记得我们大象，大象接下来给我们抬个中医生，上头帮我用我的接筒接，那么问题上草药拉，结果搞到两个呢就发炎了，发炎了，现在如果将招牌也全部都弄，好犀利，咁我的部队派到一个护士跟住我，整个部队喺到个周家村，就自己有个医务所。十几个伤病员喺度，晚头又系冇人知噶。咁啊，过咗又唔够半个月，咁啊，搬迁我喺而家咗嗰个地方，咗周溪喺嗰度一间空屋，冇人住噶。咁我都唔识嗰啲人，咁啊日咧有人就帮我买餸、煮饭送嚟咧。嗰时候钳骨痛，我自己钳噶，护士走咗啦，冇人噶。等我一個人被鉗鏈，自己鉗骨，一鉗嗰啲骨出嚟咧，嗰啲血飆出嚟，咁啊半年後先埋好，咁又用長期都係用硫化硫鹽，即係黃藥水，用啲棉花塞咗黃藥水塞入去個窿入邊，咁啊自己醫自己，過咗半年，因為我兩隻腳呢只腳好肥，嗰啲只腳好瘦嘅，兩隻腳唔同嘅。